洗乾淨加啲水咧，我哋先出水過冷河先。我哋裝咗啲水咧，冚個面多少少就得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將佢過冷河。咁我哋開火啦。蓋過面之後咧，就唔好滾瀉啦，梗係。咁咪由佢而家咁樣就熄火啦。咁啊等5分鐘。而家5分鐘之後啦。將出咗水之後咧，我哋要批走嗰啲厚嗰啲位。側根白色嗰啲都要批走佢。啲肥嗰啲就切走佢啦。好啦，嗱咁我哋就完成咗啦。咁如果我哋將佢去滷水嘅時候咧，可以將佢切開兩邊，將佢切開兩邊，然之後攞去滷水，咁處理就完成咗啦。